今日同大家做一道意大利陳醋燒汁豬軟骨，酸甜帶啲果香，肉燉到軟爛入味，超級送飯啊！首先將豬軟骨凍水落鑊，再加幾片生薑去一去腥味，煮滾之後繼續煮1分鐘，焯去血沫，洗乾淨呢備用，蒜切成蒜末就得噶啦。鍋入邊放少少嘅油，落蒜末爆香，一直翻炒出香味，再將焯好水嘅軟骨放入去鑊入邊，輕輕翻炒直至到表面微焦，再將軟骨放翻落去鑄碟煲入邊，跟住再放入意大利黑醋、番茄膏、照燒汁、糖、肉桂粉、白蘭地又或者係白酒，最後加入溫水浸過肉，冚上蓋，大火煮滾之後轉細火燜1個半鐘。呢道餸酸香唔油膩，鹹甜平衡，再搭配一碗米飯又或者係伊麵，啱啱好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期見。